嘅朋友，咁咧今日咧我哋華麗7年班啊，聖華麗紀念學校咧有一個好特別嘅活動，呢個咧就係我哋第一次搞嘅班際音樂會啦。咁咧我哋就喺九龍灣嘅某一間嘅餐廳，而家不如同大家去睇一睇現場嘅狀況同埋歡呼聲啊！喺個餐廳外邊咧係有好多朋友咧，佢哋有睇我哋裝我哋喎。嗱，喺出邊咧就有好多人留意我哋嘅廣告㗎，係啦，海報㗎。咁啊，但係其實我哋係私人嘅聚會啦，咁但係有好多朋友咧都會去睇㗎喎。呢位街坊，好聽咧，好聽咧。同大家睇睇我哋今晚咧嘅幫手嘅籌位啊嚇 ！Hello， 多謝你哋幫手啊！多謝你哋啊！多謝啊班長啊！多謝啊！哇！你睇呢啲就係我哋今晚嘅美食，呢個頭盤嚟嘅，係啦。好，咁就開飯嘅時間咧，咁呢啲我哋梗係攝下時間啦，好嘛？喂，哇，停48間，勁啊！哇，好靚啊，整得。喂，各位靚仔靚女，唉，多謝你哋啊，多謝 Auntie 啦，唔好叫 Auntie 啦 ，Stella 啦，Stella 啦，唔好叫 Auntie 啊，係我哋同輩嚟嘅咋，係啊。咁咧，我哋就如火如荼啦，呢個音樂會。咁咧就我哋咧就一路有歌手唱歌，咁我就一路飲湯啦。咁咧而家都係on time嘅，即係話都喺我哋時間計算之內嘅。最開心聽到啲同學咁，即係其實我哋搞咁多嘢咧，係好希望咧，我哋啲即係成員咧開心咯，最緊要開心啫嘛！即係我哋做咁多嘢，又出錢又出力，係咪？咁聽到啲同學話好開心，我哋就即係夠㗎啦，係啊！咁咧呢間餐廳就今日俾我哋包晒場嘅，咁咧就氣氛好好啊！啲同學咧就話好開心，希望下次會有機會再搞，係啊！